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講一講咧，點解有好多糖尿病嘅朋友咧，好似已經好努力控糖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咧個血糖仍然係忽高忽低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破解一下咧，其實普遍糖友咧都有一啲嘅盲點喺度。咁今日就會同大家講下啦。咁首先咧，開始講之前，我想問下在座有幾多係糖尿病患者嘅？舉舉手得唔得啊？係，咁啊包括我自己都係啦嚇。咁嗱，你哋有冇曾經出現過呢啲情況呢？嚇？已經食好少飯，又戒晒所有甜嘢喎，然後呢，每一日呢都有量血糖嘅，又好勤力做運動嘅，不過但係呢，個血糖仍然係忽高忽低。有幾多人係有呢一啲咁嘅情況嘅？請你舉舉手。都有係咪啊？咁其實個問題喺邊度咧？知唔知？有冇曾經覺得好自責啊？有係嘛？嗱，首先咧你要知道一樣嘢，有糖尿病之後，你做呢啲嘢咧，食少咗飯，唔食甜品，每一日都測血糖，又或者你好努力做運動，其實呢啲我都會咁樣做。咁所以如果你有咁樣做呢，首先你唔好覺得自己做錯方法先。咁但係點解你做咗咁樣個血糖仍然會忽高忽低呢？其實好多時唔係因為你自己做得啱定唔啱，而係可能你知道嗰樣嘢係未必適合你用嘅，明唔明啊？因為方法就有好多種嘅。正如我成日同好多糖尿科嘅醫生傾呢，佢哋都話100個糖尿病人係有100種唔同嘅治療方法，唔會有一個方法咧係適合所有嘅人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做齊呢度咁多樣嘢，而你個血糖仍然係忽高忽低嘅呢，首先第一樣嘢千祈唔好自責，而係你反而要諗下究竟有啲咩問題，係邊度出咗問題。咁嗱，我自己咧，因為咧在座都有可能有好多朋友咧都唔認識我噶，咁我都簡單介紹下自己先。咁我咧其實咧幾多歲開始有糖尿病咧？知唔知？有冇人知啊？答中就冇獎嘅呢度。其實我咧10幾歲就開始有糖尿病啦，咁不過咧我係1型糖尿病。咁今日咧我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已經係一位超過40年病齡嘅糖尿病患者，不過我仍然咧係零併發症嘅。咁所以咧其實你哋經歷呢一啲嘢咧，其實我都經歷過晒嘅。咁我記得咧以前咧戒甜品呢一樣嘢咧，啱啱有糖尿病嘅時候咧，最難做嘅咧就係呢一樣嘢，唔知大家覺得係咪咧？咁我曾經咧都試過，因為要食一個蛋撻啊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蛋撻啦，10幾歲嗰陣時嚇，不過而家都係嘅。為咗要食一個蛋撻咧，係自編自導自演去上演一幕低血糖，諗住喺低血糖嘅時候咧，就去食嗰個蛋撻就冇死啦，係咪？咁但係結果咧就係失敗咗，我成個人咧係坐咗落去蛋撻鋪嗰度，成盤菠蘿包嗰度俾我坐咗落去，就因為我個血糖太低，低到暈咗。咁你有幾肉酸咧？咁所以其實咧呢啲方法咧，以為自己好醒啊，以前其實係錯晒嘅。咁但係而家今時今日，你問我有冇食蛋撻咧？有幾多人冇食蛋撻㗎呢度？嗱，我咧就有食蛋撻嘅，不過今時今日我食蛋撻咧就唔需要咁樣做啦。但係我食完個蛋撻，個血糖唔高咧，呢個先係常策 ，OK？ 咁所以最主要咧就係你要揾啱你嘅方法。咁嗱，我咧就唔介紹咁多啦。咁啊，我係糖尿天使嘅創辦人。點解我要創辦？因為我都有糖尿病啦。我有好多對於飲食嘅經驗咧，可以分享俾大家。咁嗱，我本人咧就比較抗拒咧。人哋咧講糖尿病有啲乜唔食得，乜唔食得，樣樣都唔食得嘅，咁有啲咩可以食啊，大佬？我就比較抗拒呢樣嘢嘅，咁所以喺我嘅字典入邊咧，首先糖尿病除咗毒品，冇絕對唔食得嘅嘢 ，OK？ 重點係分量、配搭同埋次序。你學識咗呢樣嘢咧，就乜都食得㗎啦。好啦。咁啊，今日咧要同大家講咩咧？首先，控糖咧唔係一個禁止嚟嘅，唔係禁制你唔準食嗰樣，唔準食嗰樣。其實最主要係要學識選擇。另外咧，唔係食得少嘅咧
就代表控制得好嘅。嗱，我今日咧3日會場入邊咧，都好多人咧，即係喺 YouTube 度睇咗我啦，特登過嚟揾我啦，傾偈啦。都我預咗有2-3個 case 咧，都係同我講咧，佢之前咧 follow 咗其他嗰啲 KOL 咧，就食得好少嘅。但係佢發覺佢食少咗，體重落咗之後咧，個 A1C 仲高咗嘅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咪就係因為我要話俾你聽，唔係食得少就一定控制得到嘅。有啲人咧食得少咧，個血糖反而係仲高嘅。咁啊，另外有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好緊要嘅。好多時咧，個個咧都預備好多問題走嚟問我啦，嚟中心啊，嚟會場呢度。但係我都同大家講，我講嘅嘢咧係唔一定啱你嘅。你啱唔啱咧？其實你要自己去試。其實 Cammy 咧唔係一個好叻嘅人，不過你當我係一個偵探，係一個控糖偵探。你將你嘅事講俾我聽，我就可以幫你去揾到你嘅問題喺邊度。其實我係需要耐心聆聽大家嘅情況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每一個 case 咧，你哋過嚟問我嘢咧，我都會好耐性去聽你哋講晒你哋嘅背景，問晒你幾點食嘢，我就會得出一個結論俾你。咁其實我咧係叻在呢一樣嘢嘅啫。其實你哋都得嘅，不過你哋未識咁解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一齊去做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首先我同大家講第一個盲點咧，就係好多人覺得咧食少啲個血糖就穩定啦。咁係咪咁呢？嗱，有啲人就會唔食早餐啦，食好少嘅碳水啦，長期捱餓，但係結果個血糖仲波動。有冇人係呢個情況㗎？有冇人曾經試過呢個情況？舉舉手俾我睇下。都有㗎，係嘛？點解會咁啊？首先唔食早餐，諗住個血糖會靚咧，呢個係大錯特錯。嗱，曾經有研究做過咧，就係一班人有食早餐，一班人冇食早餐，咁就發覺咧，有食早餐嗰班人咧，如果食一個豐富早餐嘅人咧，佢嘅午餐晚餐嘅血糖咧，相對係比較平穩嘅。但係冇食早餐嗰班咧，個午餐同埋晚餐嘅血糖咧，仲波動喎。原因就係因為你餓得太耐啊！你身體餓得太耐咧，到你去到午餐晚餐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個攝食神經咧就會好活躍，會自然地令到你想食多啲嘢，咁你個份量就會多咗。咁繼之然咧就會令到你個午餐同埋晚餐咧個血糖咧會仲高咗。咁所以唔食早餐呢個咧係一定錯。糖尿病咧早餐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，但係你要識食。一份如果有足夠膳食纖維嘅早餐咧，係可以幫助你穩定全日嘅血糖嘅。咁呢個係日本有研究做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早餐要食，問題係你要識揀嚟食。嗱，極少碳水都係，其實你食好少嘅碳水咧，不單止未必可以幫你控制到你個血糖靚。有啲人話唔係喎，我戒晒所有粥粉麵飯，我個血糖同埋 A1C 都跌咗喎咁。咁請問你有冇試過食返啊？如果你一食返就即刻飆高嘅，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咧，你喺度斬緊腳趾避沙蟲啫。其實你個功能上係冇好到嘅。咁你唔食嗰餐就靚，一食就飆，咁反映乜嘢啊？反映咗你身體個代謝能力其實係冇好到咯。只不過係你避開咗呢樣嘢啫。明唔明白？咁但係你可以唔食幾耐呢？嗱，如果你一世都唔食呢，我話你叻。不過我做唔到啦。咁我唔知大家做唔做到啊嚇。好啦，長期捱餓更加啦。你出邊有好多人呢，就話俾我聽，佢哋睇有某啲 KOL 呢，就話喎，你唔食嘢呢，就係俾個胰臟休息，等你個胰臟呢可以休息一下，咁之後呢個胰臟功能呢就會活躍翻㗎啦咁樣。對唔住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嘅胰臟係冇得休息嘅。就算你唔食嘢咧，佢都會做嘢嘅噃。因為胰臟咧，除咗分泌胰島素幫我哋控制血糖之外，佢同時會分泌胰高血糖素去幫助你釋放翻啲糖出嚟用㗎。所以你唔食嘢咧，其實你嘅胰臟係冇休息，只不過係分泌第二樣嘢，就係叫胰高血糖素，去幫你釋放翻你儲存喺身體嘅肝糖。咁你個血糖其實一樣會高嘅。明唔明白？咁點解有好多朋友話：喂，我已經夜晚臨瞓嗰餐冇食，臨瞓嗰餐後血糖係好靚㗎啦，夜晚又冇食過嘢，點解空腹血糖會高啊？就係因為你夜晚冇食嘢，
你空腹時間太耐，身體覺得唔夠能量，於是點啊？胰臟嘅胰高血糖素就會出咗嚟，去肝度釋放啲肝糖俾能量你用，所以你個空腹血糖就會高咗啦。明唔明白？所以大部分空腹血糖高，今日咧我見好多病人走嚟揾我，都係問呢個問題。我係爭個空腹搞唔掂啊！咁你有冇食睡前小食啊？你個睡前小食會唔會食得太少啊？可以食翻多少少啊？食個生果或者飲杯奶，試一試，第二朝睇下會唔會靚啲，好冇？嗱，所以咧真正需要我哋每一餐需要嘅咧，就係有足夠纖維、足夠蛋白質、適合自己嘅碳水量，同埋有營養均衡。咁呢個咧就先至係長遠我哋可以做得到嘅嘢，唔係靠捱餓去做嘅，得唔得？咁嗱，喺呢度我要講一講啊！我知好多朋友咧都有睇我啲片，我食幾多碳水㗎？我食幾多碳水啊？30克啊嘛，個個都知我食30克㗎啦，唔係秘密嚟㗎啦。但係30克係啱我食啊，唔一定啱你食㗎。OK， 咁不過30克咧係一個咧中肯嘅數字，唔會太多，亦唔會太少。咁所以大家咧唔需要一定要跟我嘅。你食咗30克，自己可以篤下手指，睇下個血糖走勢，可能你可以食多少少嘅，好嘛？咁啊唔係一定要跟我一模一樣㗎嚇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我俾大家最簡單、最易做嘅方法，就係一個叫 plate method， 就係每一餐你當呢個係你嘅碟啦，一半咧係纖維嘅，有1/4係碳水化合物，1/4係蛋白質。其實咁樣食咧，你就已經個血糖可以好穩定㗎啦。咁啊呢個圖咧就係話俾你聽個食物分配啦，實際係點啊？實際咪就係咁咯。飽唔飽啊？呢啲飯飽唔飽啊？都飽㗎，使唔使捱餓啊？唔使㗎，你可以好多配搭㗎。呢個菜可以唔係淨係食西蘭花㗎，可以呢度一半西蘭花，一半係四季豆又得，一半係紅蘿蔔又得。又或者嗰度唔使一堆肉碎㗎，可以一件豬扒、一嚿小嘅魚都可以，係咪？飯都係啦。咁呢個白飯呢，就係最普遍嘅，咁最好梗係食藜麥飯或者紅醋米飯啦，係咪？但係唔係代表白飯係毒品嚟㗎嘛？係咪？我哋阿爸阿媽都係食白飯㗎啦，咁有冇死到？冇㗎嘛，大家都係咁樣嚟。不過白飯升糖的，而且確係會比較快。但係有啲人佢真係食唔到紅醋米飯或者藜麥飯嘅，因為嗰啲係比較粗纖，有啲人呢個胃咧係頂唔順。咁你就有咁大碟菜喺度咧，其實已經令到呢個飯咧係唔會升得咁快㗎啦，得唔得？我唔係鼓勵人食白飯啦嚇，不過話俾你聽，其實唔係絕對唔食得嘅。咁啊，另外如果想實踐呢個 plate method 嘅，可以買我本控糖筆記，因為我入邊有好多實際嘅例子俾大家睇，飲茶都可以用到呢一個方法去食嘅。OK， 好啦，頭先我講過要有均衡營養，好多朋友都問我點解一定我會經常建議大家飲佳善式糖呢？原因除咗我係代言人之外呢，點解我會代言佢呢？咁多隻唔代佢呢？係咪？原因係因為呢，我真係飲咗佢呢20年㗎啦。咁而我今日呢，一返嚟嘅時候呢，早段嚟嘅會員都知我今朝係好唔舒服嘅，成個人呢，因為捱咗3日呢已經好謝啦。咁啊，今朝返嚟呢，就即刻沖咗一杯飲呢，其實就舒服咗好多，因為佢真係可以令到我哋呢即刻補充體力嘅。咁嗱，糖尿病未有糖尿病之前，你可能食咁多嘢；有咗糖尿病之後，你就食咁少嘢。咁你諗下，你食咁少嘢，同你以前食咁多嘢，你個營養攝取相對都係少咗。所以點解我哋要飲翻啲營養奶去補充，就係咁解啦。因為呢啲咧係營養整全，咁咧就可以令到我哋補充翻我哋唔足夠嘅營養素喺度。咁啊好簡單啫，3殼一杯就已經係一份小食。我最建議空腹血糖高嘅朋友臨瞓咧去飲3殼嘅，因為佢係內糖，所以咧第二朝空腹血糖就好靚。我已經介紹咗好多會員都係萬事萬靈嘅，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嚇。咁你話有時冇胃口喎，唔舒服喎，
費事煲粥食啦，因為糖尿病食粥會點啊？升糖好快，所以咧就可以開一杯白殼嘅，就當一餐啦。咁你咧就可以唔使洗洗切切，又唔使睇火，又可以足夠時間休息，又有足夠嘅營養俾你。嗱，咁第二個盲點咧，亦都係好常見嘅，就係大家都有篤手指啊，係咪？咁但係就見到個數字咧，就點啊？一係就好開心，一係就點啊？好驚啊，係嘛？篤到出嚟血糖正常嘅達標嘅，你咪開心咯。但係高咗會點啊？就好擔心，或者有啲人咧即刻咧變得好失落嘅。其實我哋篤手指咧個作用並唔係咁噶。同埋好多人咧，我以前都係咁噶。嗱，我以前咧都好乖篤手指，但係咧我發覺咧，而家我望翻以前嘅我咧，原來以前我篤手指咧都嘥咗好多資源啊，嘥咗好多你嘅錢啦，同埋你哋血啦。原來你篤咗一啲咧係冇參考價值嘅血糖值嘅，例如係咩啊？餐前嘅血糖，以前咧幾十年前咧係興叫你 check 餐前血糖，咁又或者咧我今日 check 個空腹。然後今晚我 check 個睡前，咁其實冇乜意思嘅喎，因為點解啊？我 check 到個空腹係高嘅，就只係話俾我聽，我空腹嗰一刻個血糖係高，仲有啲咩知道啊？冇啦。然後我再 check 咗個睡前血糖，只係話到俾我聽，我睡前嘅血糖係正常定唔正常？仲有啲咩睇到啊？冇喎。我今日食得啱唔啱啊？唔知。咁呢啲就係冇參考價值嘅血糖值啦。咁應該要點樣 check 呢？嗱，你記住一個數字唔係代表一切啊嚇！我舉個例子俾大家睇。好多時大家都 check 餐後2個鐘係嘛？有冇試過呢個情況？2個鐘7.8，3個鐘9.2，4個鐘就跌翻落嚟。有冇人試過咁樣 check 啊？冇啊係嘛？好多人都冇咁樣 check 嘅。你可能永遠淨係 check 個餐後2個鐘，咁你就永遠淨係睇到你餐後2個鐘，你就唔知道。原來你3個鐘仲高過2個鐘，點解3個鐘會高過2個鐘啊？因為可能你之前食嘅嘢前邊有好多蛋白質同埋纖維，阻慢咗你嘅碳水化合物吸收，而令到你啲碳水化合物吸收得慢咗，所以去到2個鐘嘅時候係未見到增張，你嘅高峰位未到。咁所以咧喺3個鐘頭咧，你先至出現個高峰位。咁而第4個鐘咧，你就見到佢跌翻落嚟啦。咁呢個咁嘅 pattern 反映咗啲乜嘢啊？就反映咗你之前嗰餐嘅蛋白質同埋纖維拖慢咗你嘅碳水吸收。原本人哋餐後2個鐘嘅 peak 位，你就去到第3個鐘先出現個高峰位。不過原來你第4個鐘已經跌翻啦，即是話你頭先食嗰一餐嘢，個血糖高峰值喺第3個鐘頭，咁呢一餐食得啱唔啱啊？即係有幾多人覺得啱㗎？舉手。唔舉手咪全部都覺得佢食得唔啱啊？咁嗱，我哋唔好判斷住，我哋睇埋第2個例子。如果餐後2個鐘係7.8，第3個鐘係9.8，第4個鐘仲上緊喎，咁即係點啊？例子2就一定呢一餐你係食多咗碳水啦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你去到第3、第4個鐘佢仲升緊啊，即係你個碳水過多啦，你就要減啦，明唔明？咁好啦，呢一餐你覺得啱唔啱啊？嗱，站在我睇嘅立場呢，我覺得呢一餐係可以接受嘅，呢個例子1，因為佢只不過將個 peak 位褪遲咗1個鐘啫。但係佢個高峰位係9.2，根據美國糖尿病協會嘅建議咧，唔超過10咧係 OK 嘅，餐後2個鐘。咁只不過佢呢一餐係將個高峰位褪遲咗1個鐘啫，但係佢唔超過10，我哋可以接受嘅。咁第4個鐘你見到佢開始回落，即是話我哋睇到嗰個曲線，而呢個曲線就話到俾我聽，我剛才食嗰餐係啱定唔啱啦，明唔明白啊？所以咧篤手指咧，都要有陣時，我哋要你唔使日日係咁樣 check， 但係你可以久唔久試下自己咁樣 check， 睇你就會睇到自己成條曲線係點樣樣 ，OK？ 嗱咁所以咧，我哋一個數字你篤到出嚟高定低唔緊要，最緊要識檢討，同埋要睇到佢個走勢係點樣樣。咁個走勢係點咧？你先至知道個結果係乜嘢嘢。
同埋你需要檢討啲乜嘢，明唔明白啊？嗱，盲點三，坊間有好多知識，但係嗰啲知識咧就炒埋一碟，全部咧散收收嘅，日日都有好多新資訊，啱唔啱你嘅咧？嗰啲資訊你睇嘅究竟係正確定唔正確咧？係嘛？好多方法，但係越學越亂，炒埋一碟都唔知點用。所以你真正需要控糖嘅係乜嘢啊？唔需要好多好新嘅知識，最緊要係持續學習同埋持續調整，持續有人同你一齊同行。邊個會同你同行啊？因為糖尿病本身就係一場馬拉松，就算你今日係前期都好，只要你有一日試過高血糖，其實你一世都要監測血糖。OK？ 你唔需要自己一個人摸索，因為糖尿天使同埋 Cammy 會同大家一齊同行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加入成為糖尿天使嘅會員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免費嘅課堂俾大家，而且我哋係會綜合咗好多正確根據 ADA 即係美國糖尿病協會、英國糖尿病協會、香港糖尿病協會嘅一啲正確嘅資訊俾大家，大家唔需要估下。嗱，今日咧其實喺我哋 booth 嗰度咧，亦都有會員做嘅。如果你仲未做我哋會員咧，其實都可以去我哋嘅攤位嗰度咧，正式加入做我哋嘅會員。咁而我哋今日咧現場做會員咧都有啲優惠嘅。嗱，首先頭先同大家講過，篤手指咧係好重要嘅。咁篤手指咧，我哋今日咧都有血糖機嘅優惠。咁咧就係只要你係糖尿天使嘅會員咧，你就可以用到呢個超級優惠價，就係300蚊買一套 Contour Plus 2L。咁出邊咧係賣緊550蚊嘅。咁呢個係我哋獨享嘅優惠嚟嘅。咁300蚊會有咩咧？一部2L機啦，同埋50指100粒針。咁現場做會員咧，再加送25張紙俾你，即係總共有75張紙。咁你亦都有一個追加優惠嘅。呢個追加優惠咧就係買2盒紙，2盒50嘅紙係400蚊，即刻送你25紙。平時咧，如果我哋嘅會員就知喺中心咧係要買3盒先有得送25嘅。今日喺會場，只要你買咗呢套血糖機，就可以追加呢個優惠，買2盒咧就送50。每人咧限買兩個優惠嘅啫，即係追加2套優惠嘅啫嚇。另外全場買滿500蚊或者即場做永久會員咧，都有一罐細嘅佳善式糖會送翻俾大家嘅。大家呢一陣咧可以過嚟糖尿天使咧嗰個攤位嗰度咧去選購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咧預咗10分鐘時間咧俾大家問嘢嘅，有冇人想問嘢啊？係。我想問下咧，頭先你講話2個鐘、3個鐘、4個鐘，如果喺當你check 到第4次啊，4個半鐘後，對翻嗰個 level 咧係正常，唔好話正常啦，比如10以下啦，係。咁算唔算係一個好嘅作息食物？嗱，呢位朋友咧，其實就想問咧，如果我測到即係例子2啦，係咪？測到第4個鐘之後佢先跌係嘛？4個鐘之後就跌，咁其實嗰餐達唔達標係咪？咁就睇你個 peak 位個數字係幾多啦？明唔明啊？即係佢最高嗰個位，譬如以例子2為例，佢最高嗰個位係第4個鐘係10.5嘅。咁如果根據 ADA 嘅建議咧，你餐後2個鐘唔超過8咧，8至10咧係可以接受噶嘛。咁我覺得咧呢一餐咧，其實你輕輕減少少就得啦，明唔明啊？但係如果你話你去到15、6、7嗰啲咧咁高嘅咧，咁你就真係要大刀減落去啦。譬如舉個例，我頭先嗰餐食咗1碗飯嘅，咁出嚟呢一個例子2嘅數字，咁我下次食翻相同嘅時候，我其實咧可能減1湯羹飯咧都已經 OK 㗎啦。但係如果我第4個鐘又好，第3個鐘又好，佢係去到15、6嘅，咁你就要減半碗啦，唔該。即係你會因應佢超幾多嚟到減幾多，明唔明？咁呢個咧就係，所以我頭先講100個人就100個人方法，唔係個個人一樣嘅。OK，咁仲有冇人有嘢問？係。
最近咧嗰個眼咧隻眼睇嘢唔清係嘛？有時清有時朦係咪？有好多眼水係嘛？嗱咁呢個咧應該係眼疾嘅問題嚟嘅。咁啊呢個咧你就應該要睇眼科醫生嘅。嗱，我哋成日都講咧，糖尿病咧其中一個併發症係乜嘢啊？糖尿上眼係咪？咁但係糖尿上眼咧，我哋知唔知㗎？係唔知嘅喎，因為咧早期嘅糖尿上眼係冇任何症狀㗎。如果到你睇嘢先發現問題嘅糖尿上眼，就已經係好後期嘅。所以我哋有糖尿病嘅人，包括你已經係前期，即使你未食藥都好，一年最少一次揾眼科專科醫生做一個徹底嘅眼底檢查，呢個係一定要做嘅。咁如果你一年都有做一次嘅檢查咗，冇事，眼底冇事先，咁啊婆婆所講嘅嗰啲可能流下眼水啊，或者甚至乎有啲人眼乾啊、時清時朦呢啲咧，可能係其他嘅問題嚟嘅，就未必同糖尿病有直接關係。不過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？我以前咧，即係啱啱有糖尿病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我係一型啦，我啲血糖係可以彈到好高啊，去到10幾20幾㗎嘛。因為我最高峰嘅時候咧，食完嘢我啲血糖去到40幾啊，即係講緊嗰陣時啱啱發現嘅時候。咁我嗰陣時咧40幾咧，嗰個眼啊睇嘢咧的而且確係會好朦嘅，即係會聚唔到焦咁樣㗎。我唔知有冇人試過咧，但係當你打翻即係我打翻胰島素針咧，控制翻正常嘅話咧，佢又冇嘢㗎啦。但係當你一食咗嘢，佢一飆到10幾20嘅話咧，佢睇嘢又會朦晒嘅。咁啊都有呢個經驗係嘛？係啦，即係內嘅病人就知道。咁但係呢啲咧就係歸根究底，就因為你血糖高嗰一下咧，其實係聚唔到焦啊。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使好擔心嘅，最緊要係你一年有一次嘅眼科檢查就得㗎啦。嗱，我想講講咧，大部分前期糖尿病嘅朋友咧都忽略呢樣嘢。其實喺研究數字上邊咧，每年喺前期糖尿病入邊咧，有7% 嘅前期糖尿病患者，當佢發現佢係前期嘅時候，同時已經發現咗糖尿上眼㗎啦。所以唔係話前期未用藥就唔使驚嗰啲併發症。你同時係有併發症嘅風險嘅，因為咧喺早1-2年咧，我幫香港大學咧做咗個前期糖尿病嘅研究，咁我都係導師之一啦。佢哋入邊，我哋都睇到有啲朋友前期咧真係已經有糖尿上眼，咁所以記住，即使係前期都需要揾醫生去做一做眼科嘅檢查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係咪都差唔多啦？仲可以問多條問題，有冇人想問啊？係，有冇人想問？冇，又係呢位前面嘅朋友，係，你想問咩？前面呢度係。我聽唔到 ，sorry 支咪。有高血壓。會唔會引致到糖尿病？即係你而家有高血壓，未有糖尿病係咪？咁會唔會誘發糖尿病？嗱，呢個問題咧問得非常之好啊！其實高血壓嘅朋友未必有一個直接關係會誘發糖尿病，不過好多時佢哋有一啲連帶嘅關係喺度。其實膽固醇都係嘅。點解話明三兄弟嚟㗎嘛？三高係咪？咁有咩連帶關係呢？其實因為有啲共同嘅風險因素喺度，例如就係你可能成日有啲炎症咧，發炎因子活躍咧，都會令到你容易有本身高血壓嘅人都係容易有發炎因子活躍㗎嘛。咁糖尿病咧都係因為發炎因子活躍咧會有誘發啦，又或者有共同嘅因素就係可能肥胖啦，呢啲問題咧都係會容易誘發，咁所以你都要關注咯。咁年紀都係一個問題啦，另外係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我諗今日咧嘅問題就差唔多啦。咁啊首先咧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啊希望出年可以再見到大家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糖尿天使嘅攤位咧就喺嗰邊嘅 A02，多謝大家。